我哋今日嚟睇下三個發音特別嘅感嘆詞。第一個係"哎"，佢冇對應嘅漢字，但佢意思係同"哎"係一樣意思嘅，可以理解為 A 嘅發音唔充分嘅詞。A 係 A，如果個嘴張得唔開咧，就係會發成"哎"，因為前面嘅啊同埋係同一個中軸線上邊，都係養元音。我哋嚟聽一個例子。邊個話唔可以打乒乓波啫？哎，原來都幾彈喎！第二個係呸，呢個 A 一般係發呢個音嘅 A，但佢係響 I 嘅前面咧，會發成呢個 A，係一個鬆元音。如果係發成 A 咧係呸，放鬆啲係呸，所以呢個係特殊嘅呢個 A 嘅發音。對應開住呢一個，我哋聽個例子。你想同我一齊試做對同名嘅鴛鴦？呸！我都冇話接受你嘅愛。第三個係噓，佢原音係於，如果發得充分咧係噓，但係咧佢一般係呢個發得好輕嘅噓噓。我哋都聽一個例子。邊一行啊？哦，你講殺手啊？阿媽睇下唔好咁大聲啊！你驚乜嘢啊？又唔係偷，又唔係搶，世人啫嘛，未供一份。